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就同大家開箱呢一部中價機 Samsung 嘅 Galaxy C7 Pro， 頭尾都有貼紙貼住嘅，一邊有佢個 iMeet 啦，另一邊呢亦都有個封條嘅。嗱，要留意呢個位啊！你買機嘅時候，如果之前已經俾人劏開咗，咁你就留意啊，唔好要嗰個部啦。咁啊，對住你先界開呢個位，咁啊確保唔係已經俾人開過嘅機。咁掀開之後，第一件事見到部機啦，攞出嚟先。咁啊，呢一隻就係一隻新嘅顏色。咁啊，上一代嘅 C7 呢就冇呢隻顏色嘅，呢個 C7 Pro 就有呢隻顏色啦。咁我哋睇埋個盒入邊。咁首先有一包應該係說明書咁嘅嘢嚟嘅，快速入門指南啦。另外有 SIM 卡嗰支針喺度，入邊有火牛啦。咁呢個係一個 fast charging 嘅快充火牛。咁我哋望下佢啲參數先。Output 嗰度呢，5屋2A 啦，或者係9屋 1.67A 咁樣嘅。再睇有一個 OTG 嘅 dongle。咁啊，由呢個 USB Type C 嘅頭轉去普通 USB 頭啦。另外仲有一個就係呢個 Type C 轉翻 Micro USB 嘅轉頭，入邊有呢個 USB Type C 嘅接線啦，有一個耳機，一般嘅膠嘅耳機啦。咁我哋睇翻部機，咁依家我哋望一望先。搣開啲膠紙，咁搣開咗之後呢，有啲 iMeet 嗰啲貼紙啦，咁唔好理佢啦。咁安面呢已經有一塊保護貼貼咗喺度，咁佢唔係話嗰啲包裝紙嚟嘅，其實真係保護貼。你見呢啲位呢係開晒窿，不過我呢一塊應該唔係咁靚，下面個位就有少少披咗口。有個氣泡喺度，咁啊唔緊要啦，唔理佢啦，之後都會換。嗱，呢個 C7 Pro 呢，其實就一部金屬機身嘅機嚟嘅，中階機有金屬機身，摸落去質感都唔錯嘅，比上一代重咗啲咁多啦。另外佢嘅鏡頭像素亦都高咗啲啦，同埋 CPU 呢亦都換咗新一代嘅 CPU 嚟嘅。用緊呢個626 Snapdragon 626，咁上一代625，咁626個分別係咩嘢呢？就用咗14個 nanometer 嘅製程，咁於是就會慳電少少，同埋涼快少少咁樣，效能亦都高咗少許，咁官方宣稱快咗幾個 percent。鏡頭位呢，就係一個有 OIS 嘅鏡頭。16萬像素，咁你見下面呢度好似有幾間咁樣，呢幾間呢，其實呢摸落去呢唔係特別好摸到嘅，咁佢係喺表面印落去嘅，不過就真係唔係好摸到，好平滑下嘅。咁望一望部機嘅四周啦，首先呢度最底下有呢個喇叭嘅窿啦，另外有 USB Type C 嘅插頭啦，跟住有 3.5mm 耳筒插啦，有耳筒插啦，好緊要嘅。下面仲有個咪添，咁側邊啦，左手邊一路上去好乾淨嘅，嚟到呢度有個音量鍵，再一路上啦，見到嗰幾條邊喺度啊。一路上到去，上面有另一個嘅咪，再過少少見到有 Qualcomm 4G 嘅呢個貼紙，咁呢個冇乜特別，可以搣得嘅。一路睇返去另一邊啦，有個電源鍵，再一路落見到呢度有個窿嘅，其實有個 SIM 卡槽喺度，個 SIM 卡槽呢都隱藏得好好啊，呢個位置大家見到呢度有少少痕跡，咁佢好巧妙到整到喺個轉角位嗰度，咁於是上下條邊唔係好覺，咁睇落就好似冇卡槽咁樣。
睇一睇個卡槽位先。咁啊，先攞翻 SIM 卡個 pin 出嚟先，跟落去啦，開咗個卡槽佢。咁你見到咧，打開之後咧，係一個雙卡嘅卡槽嚟嘅。咁首先呢邊 SIM 1啦，另外呢邊咧 SIM 2。咁如果你要加 micro SD 卡咧，亦都係加呢度，即係呢個係2揀1嘅功能，一係要 Dual SIM，一係要 SD 卡。咁我哋繼續望一望部機嘅正面啦，大家望到下面呢個位置有個指紋嘅識別器啦。咁另外呢，望一望上面嘅地方，上面有呢個聽筒位啦，有自拍鏡頭啦。咁另外呢部電話支援呢個 LTE， 咁啊 Cat4 可以支援到300個 Megabit per second 嘅 4G 速度嘅。另外亦都支援 VoLTE 啊、VO WiFi 啊呢啲咁嘅功能，咁只要搭配翻個台支援嘅話就得啦。咁另外下面有 Samsung 用開嘅一啲操作鍵啦，冇用開 Samsung 嘅對呢個可能比較陌生少少，但係用慣 Samsung 應該冇問題㗎啦，一樣都係咁樣。咁呢已經成功咁樣開好機。咁我哋 zoom 近少少。睇下大家望唔望到啦，咁應該都望到有少少紋嘅，但係你話見唔見到一粒粒 pixel 咧都唔見嘅。咁始終 AMOLED 已經係好多代啦，依家 AMOLED 基本上已經好咗好多。咁我哋望一望嗰個界面大概係點啦？嗱，屬於係新款界面嚟嘅。咁呢邊有個應該係 Flipboard 嚟嘅，有唔同界面啦。另外，我哋試下待機嘅，待機咧就可以顯示呢個 Always On 嘅 display。遮住佢會唔會熄咗咧？呢個要等待遲啲試啦。有陣時有啲裝置會更加聰明，可能遮住咗佢之後，佢直情會自己熄埋 mon 咁啊，更加慳電。咁但係暫時我遮住佢咧，好似就冇話熄咗咁樣，都係着嘅。好，唔好理佢住，咁我哋解鎖睇下快唔快。開啦，試多幾次先，好快咁撳落去就唔得嘅。慢少少先，擺定就冇問題啦。撳一般速度撳落去呢都冇問題嘅，感覺上同高階機係有啲距離啊。咁其實有立體聲模式嘅。咁我哋撳落去，開咗呢個立體聲模式啦。嗱，依家咁樣閂，咁就開啦。試下開到最大聲啦。好，都幾大聲啊！試下。嗱，我試下揞住上面先。好香嘅蘑菇味。嗱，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個分別啊？嗱，我揞埋呢邊啦。嗱，咁依家聽到分別啦，撳晒兩邊，打翻呢邊，主要高音都係集中喺呢個耳機位。嗱，咁暫時呢要試嘅嘢呢就試到嚟呢度先。咁啊，呢個主要都係開箱同埋簡介啫。嚟緊呢，我都會喺呢1-2個禮拜入邊詳細咁試用啦。另外預告定啦，咁我都訂咗 Nokia 6嘅。咁到時會開箱同埋咧，同呢部機比較一下，因為大家始終都係介乎中價平價之間咁樣。咁 Nokia 就啱啱好平成1000蚊喎，Nokia 6，咁啊冇咗個指紋。咁但係使用上面究竟如何呢？嗱，呢個中階 U 嚟嘅 ，Nokia 嗰個低階 U 嚟嘅，爭咗1000蚊啊！大家如果唔介意個速度，咁佢究竟喺個手感上面、外觀上面，又或者個 feel 上面有幾唔同呢？咁啊，留待今個月3月月尾出咗 Nokia 6嘅時候呢，再同大家比較下。嗱，今日分享嚟到呢度，咁啊多謝大家收睇。